la la la, sha la la in the morning. Whoa, sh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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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sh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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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just for you. Alright, good morning， 早晨，早晨，早晨 ，good morning，good morning，good morning。英文呢，我是不太会的，普通話一點點。我講廣東話可以嗎？都識聽講係嘛？多謝牧師介紹我嚟，多謝 Skyline Church 邀請我嚟呢度同大家分享下我一個人生嘅見證。咁可能大家即係通過牧師啱講，我都係一隊 band 啦。但係我今日用另外一個身份咧，同大家見面係講我嘅人生，由一個唔係好開心嘅人，變成一個好快樂嘅人。咁因為我太太有個重病，俾我認識到神，改變咗我一生。咁大家都好可能奇怪，點解你會唔開心啊？即係我以前有隊 band 叫做 Winners 係咪？咁又嚟過東南亞好多地方演出，咁我係其中一個，我係負責打鼓嘅。咁點解會唔開心咧？因為嗰陣時隊 band 真係好紅嘅，咁同埋嗰陣時你記得Alan Tam 同埋 Kenny B 嘛？係咪小鮮肉好靚仔啊？好靚仔㗎，阿倫同阿 B 都好靚仔。我後生好瘦好醜樣啊！一個四眼仔企喺後邊打鼓，咁所有嗰啲 fans 咧、粉絲咧都係衝過嚟簽名，我就迎身而上，但係都係擦身而過揾阿 B 阿倫。咁所以我條氣係唔係好鋸嘅。咁我翻去同老婆 complain 啊，咁我老婆話：咁都唔緊要嘅，你哋分你哋啲工資咧、人工咧，你啲 salary 啊，係咪分5份平均㗎？我話係啊，咁咪得咯，你 no problem 啊，分5份你袋到錢啊嘛。我話係啊，咁唔使唔開心啊。咁又諗下都係，有一個好好啊，就係我負責打鼓㗎。雖然我條氣唔順，但係我打快啲咧，前邊唱歌兩個會跳快啲嘅。所以我唔順嘅時候，我打快啲，佢當當都係咁跳。所以又係分5份，所以好強。咁後尾我哋到7、8年，我又唔係好開心，因為咧我哋隊 band 嗰陣時暫時停啦，因為好多人揾阿 B 同阿倫去。即係拍電影單飛，咁我冇理由成日掹住隊 band 啦，咁我好主動咁去提出，我話不如我哋暫時分開下啦。嗱，你有你嘅發展，我哋又唔會阻住你哋去到做大明星，然後我又揾我哋自己嘅出路，然後我哋5年再見一見，又搞個演唱會再嚟過啊咁佢兩個話好啊好啊，因為其實佢個心好痕嘅已經係。但係兄弟啊嘛，唔可以自己走先啦嚇。咁我翻到屋企又唔開心啊，死啦唔知做咩好嚇，都唔知有咩好做。咁我老婆嗰陣時就同我講，佢話不如咁啊，我爸爸又喺美國，申請我哋去美國移民。咁我哋喺美國咧又可以買個大屋，又有好靚嘅陽光，又好靚嘅 hamburger， 咁又叻個生活啦。咁我話都係喎，又幾好喎。咁我哋就申請去美國移民，咁點知申請要好耐時間，喺中間嘅過程咧，我無端端就入咗電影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以前拍嗰啲電影咧？有冇睇過咩一屋兩妻啊、表錯七日情啊、表姐你好嘢啊、等等等等好多。咁我變咗喺70年代咧，就係做音樂。咁80年代開始。我就一路拍電影，咁啱啱拍到我最記得我拍一屋兩妻好賣得，咁嗰陣時咧好開心。
唔使等啲粉絲衝過嚟簽名，因為有好多演員都話：導演啊，你下一部戲揾我啊！即係我好威噶嘛，好招積，好牙刷，咁又好似好好咁樣。咁忽然間我老婆咧就話：老公啊，我個移民申請好晒，我哋走啦咁樣。啊，老婆，而家走啊？係啊，出咗啦，嗰個簽證我哋去美國啦，一家人。嗰陣時我仔啱啱2歲，咁我心諗，我做導演又做演員，好似即係都幾好啊。咁我就同我老婆講：我話不如你同個仔過去先，我喺度繼續揾食啊。我梗係唔好啦，一個 family 係一個 unbreakable chain 啊嘛，一齊走，你應承咗嘅喎咁咯。咁我就有好多 excuse 俾自己嘅，我就同自己講：我話我一定要喺度拍戲。我同老婆講：我話你成日有陣時都去教會，我聽見有句金句好好嘅，係咪應該做一個順服嘅妻子啊？係啊，係做一個。咁仲有一句好好嘅喎，係一人信主全家得救啊嘛，係咪？我一人揾食，成屋有得食。咁我太太好配合我嘅，咁結果佢就去咗美國。咁喺美國其實初頭到 New York，咁佢電話翻嚟就話即係都好好啊，冇乜問題啊。其實好擔憂嘅事佢冇講俾我知嘅啫，因為其實80年代 New York 嘅治安都係麻麻地，咁又落大雪，佢抱住個仔去睇醫生，跌咗個仔落啲雪嗰度揾唔翻，因為啲雪咁深，揾到嘅時候都好硬啊。咁啊擔心抱住個仔走出去，咁啊結果有架警車車咗佢，但係個電話咧就冇嘅，佢話冇乜啦，唔使擔心咯，係你啲 DNA 麻麻地嘅仔係發燒，不過都好㗎，嗰度搭車又唔使錢，睇醫生都唔使錢，睇完醫生就送到我哋翻屋企。其實真實嘅冇講俾我聽。咁後期我拍戲賺到錢，我就 relocate 移咗去西岸，去咗三藩市，咁啊買間屋大間啲。咁我都係通電話同老婆，咁我老婆間屋大咗，你都小心啲啦。睇住啲垃圾啊，樣樣你都要多啲留意啦。咁但係嗰啲電話聲咧有啲唔一樣嘅，佢就唔係咁講嘅，佢會倒轉講嘅。咁佢話：你唔使打嚟啦，冇問題啊。最近隔離啊搬咗個大隻佬，心口有毛嘅，叫做阿 John 啊，好 nice 噶。我燒 fuse 佢又過嚟幫手，我多垃圾佢嚟幫手搬。琴晚我嗌佢過嚟多謝佢飲杯咖啡，佢話唔使喎。我係咪應該請佢入屋飲咖啡啊，老公咁啊？呢啲咧，男士聽住啊，呢啲係叫綠色恐怖啊！我哋係寫劇本嘅人嚟噶嘛，所以我哋知道嗰條橋咧，你一定要有反應，咁一定好大反應。喂，有冇搞錯啊？隔離嗰個咩男人，你唔好勾三搭四啊！我哋中國人有句嘢叫浸豬籠噶，知唔知啊？咩嘛？浸豬籠，好啊，係咁啊，咁啊收線，你要扮到好嬲，咁佢咪好開心咯？你越嬲佢越開心，咁啊嬲。咁 OK， 我兩個啲即係關係，即係慢慢咁，即係由 Winners 嗰陣時一路到後尾佢攞住個美國護照翻咗香港。咁嗰陣時其實拍戲我都好辛苦嘅。我記得我拍過一部戲啊，許冠文叫《蓋世英雄》，你知邊個許冠文嘛？好叻嘅一個即係前輩導演。咁我做導演，佢做演員。我好大壓力，佢成日問我問題嘅。導演啊，點解呢個鏡頭要我坐喺度？我可唔可以企喺度做啊？咁其實我有我原因，
咁佢要問你點解，你要解釋俾佢點解要坐，點解要企。咁有陣時就話呢句對白，我可唔可以咁樣講？我可唔可以唔喺度做？咁你要好清楚你自己要啲咩，如果唔係你答佢唔到。咁所以我翻屋企好大壓力。咁我老婆就同我講，佢話我哋教會有首歌叫 Give Thanks。Let the weak say I am strong, let the poor say I am rich。你咧就係 weak and poor， 許生咧就係 strong and rich。所以唔緊要噶，嗱你唱多2次咧，你就變咗 strong and rich。咁所以下次我見到許冠文我去拍戲嘅時候，我都會同佢話：許生你好，好啦，你坐喺度嚟做。咁點解要坐？導演話坐，演員通常都會坐噶啦。咁佢望下我 ，OK， thank you， 唔該晒。咁自此之後咧，即係我就一路大家一齊咁 rich， 一齊咁 strong。咁其實都係我老婆喺教會帶俾我嘅一個。咁直至到佢翻咗香港，喺90年代咧，我喺香港就有啲變化，同埋市場電影都有啲變化。咁我就個心，我不如上內地發展啦，即係去北邊，一個更大嘅 market。咁我其實一路都係諗住，即係我個 career 應該點樣走。咁我老婆翻咗嚟就同我話：我想上大陸。我同你有仇啊！我咁難得攞咗個護照翻咗嚟香港，諗住一齊生活，點解你又要走？係啦，都係嗰句啦，搵食啊嘛。即係其實好多男人都俾好多 excuse 自己，係做佢自己想做嘅嘢，但係其他好多嘢佢冇諗，就係即係好似跑馬地跑馬，有2塊黑布遮住隻眼 ，career 衝衝衝，一路就係向前衝。咁開頭我就禮拜2上廣州，禮拜5我又翻嚟，咁啊 weekend， 咁嗰陣時就係一個好正式嘅25仔。大家知唔知咩叫25仔啊？唔係啊，係禮拜2上，禮拜5翻啊！我有一個 weekend 喺香港，禮拜1我去 bank 去交電費。咁嗰陣時個人其實我又犯好多錯誤。我70年代做音樂，我都係扶搖直上；80年代做電影，我做個導演、做個演員，即係其實都幾呼風喚雨，同埋一路都喺掌聲入邊成長。真真實實嘅困難，其實我遇唔到幾多。但係當我上到內地之後，然後先發覺自己一種渺小。我喺度拍一個即係 variety show 啊，綜合性節目，即係我抄香港以前嘅歡樂今宵，每晚黑都有個半鐘頭嘅 live show。咁我請咗好多人，幾百人，有 audio， 有 script writer、research， 好多人。然後我就好艱苦，因為咧使錢好快，揾錢好難。我要換翻啲廣告賣到先得，咁變咗我好大 pressure。咁直至到過咗幾個月，開頭啲電視台都話幾靚啊，好多顏色喎，啲衫又幾靚喎。跟住遲啲就問我你個 program 講咩㗎？我話台長，我哋都係北京請嚟嘅演員，佢哋啲普通話好標準喎。佢係啊，每一句我都聽明白，但係加埋你個 program 想講乜？哎呀，咁啊弊！原來發覺咧，我諗嘅同喺國內完全好唔一樣。當其時90年代嘅 Mainland China 嘅東南西北中10幾億人，好大嘅文化差異。我嚟自香港一個小人物，我去拍一個 program 俾10幾億人睇，根本冇可能拍到。但係我唔知，我覺得好好啊，我個戲好好笑。但係佢覺得你又冇資訊性，
你又冇教育性，亦都冇追看性，亦都冇互動性。你覺得好笑嗰啲，對我哋而家呢個社會嚟講係唔覺得有咩價值？你會唔會有一啲深層次啲嘅內容？咁喺嗰剎那我就覺得我好渺小，我就結果我2000年呢，我 basically 就移民咗去北京。我長期喺北京嗰度一路奮鬥。咁基本上呢個二五仔冇做啦，禮拜六又唔喺香港，直情幾個月都唔翻嚟。咁喺北京一路，我由2000年到2013年，基本上都喺北京。好彩有 Winners 5年翻嚟做一次演唱會，如果唔係翻到香港都蕩失路。咁我同我太太其實就越嚟越唔熟，越嚟越遙遠，好似一個陌生人咁。直至有一年我翻香港過新年啦，瞓瞓下我俾老婆扔咗落地。我哋做咩啊？我點知啊？三更半夜隔離有個北京佬喺度發開口夢講普通話，什麼打點錢來啦，領導披薩呢個節目啦，你要講普通話，你要扮北京佬，你返北京啦。其實嗰陣時咧，真係冰凍3尺非一日之寒。因為嗰陣時我喺北京其實好大壓力，我10幾年咧，我真係上上落落，又賺過錢又蝕到冇晒，買咗間屋都要賣埋，住嘅由大屋啊變細屋啊，即係其實好多經歷喺入邊嚟。咁但係我就覺得，即係呢個 church 以前都係個 casino 啊，係咪？所以我覺得人生都係有賭未為輸啊！我覺得我要繼續砌，繼續做，我唔會放棄。咁我一路咁樣做。咁但係個人好多 pressure， 好大壓力。咁仲要俾老婆扔落床喎，我真係嬲啊！我都唔使揾食啊，男人要揾食噶嘛。咁去完廁所飲杯水，翻上床又俾佢喝。唔使熄燈啊，唔使交電費啊，咁有條氣好唔順，走去熄燈，跟住上床。你知啊，冬天過年都凍噶嘛，香港又冇暖氣，冚好晒被，暖粒粒。喂，啊，做咩事？你踢起晒張地氈，想撲死我啊！即係其實嗰陣時咧，真係貌合神離，由 Winners 初期一路。30幾年，70年代、80年代、90年代、2000年，我喺北京差唔多40年，好少喺屋企，一路都係做緊自己想做嘅，有賭未為輸。直至有一日，我喺北京接到個電話，我老婆打嚟，喂。就寫啊！我知係佢，扮唔識咯。我啊，咩事啊？喺美國同個仔，好啊，咁啊喺美國玩咯。唔係啊，隻腳痛啊，唔知點解行路都趌下趌下。乜你成日趌人趌得多就趌腳㗎啦。我唔知道兩公婆會唔會咁樣，好多時咧，即係唔係好妥咧，有位就攝噶啦嘛，有得趌係趌噶啦，有得窒係窒啦嚇。其實夫妻好多時都會咁。咁佢話唔係啊，真係好痛，你可唔可以嚟美國陪我翻香港睇醫生啊，老公咁其實佢已經好多年，淨係叫陳優咁嘅啫，冇乜叫老公。唔通真係有事係咪？咁我就飛咗去美國。咁喺機場見到個仔，我話你阿媽咧，佢話阿媽喺嗰度啊。咁我遠遠見到有張長凳，坐咗個老太太，戴頂黑冷帽，戴個黑眼鏡，
黑框眼鏡，揸住支拐杖，睇清楚啲就係我老婆。嗰一剎那有個好特別嘅感覺，原來呢個女人等咗我40年。我一路都 Williams 嘅時候，佢喺屋企等我拍電影，佢喺美國，我喺廣州，佢喺香港，我喺北京，我唔知佢喺邊。然後轉眼間已經40年，咁我有一啲好怪嘅感覺。咁喺嗰2個禮拜，我就喺三藩市就好開心，因為一個好簡單嘅生活，每日都係同老婆去 supermarket 行下睇下買下嘢啊，邊啲平我哋買邊樣啊，出去外邊酒樓食飯，食唔晒打包翻嚟，第二朝早攞嚟煮個粥，加啲薑葱咁又好好味。原來幸福生活可以好簡單。咁嗰2個禮拜，我覺得點解好開心喎？好開心，開心過一切，好輕鬆。咁翻到香港，咁我同太太我話嗱，不如坐飛機又攰啦，不如做個按摩，咁然後聽日先再揾醫生睇下隻腳啦。咁我哋做按摩推拿，咪放喺張床鋪個毛巾，咁有一撳，我太太嘅鎖骨同埋盆骨碎咗，好痛，唔知咩事。咁要攞張凳抬住去見一個骨科醫生。咁個骨科醫生佢話做個 X-ray 之後，個 X-ray 片睇到好多影喺度。個陳生唔係幾好啊，但係我唔清楚啲咩，最好盡快去醫院做個 MRI。咁喺另外一間醫院做完咗個 MRI， 傍晚個醫生就攞住個 MRI 個報告，佢話好遺憾啊，陳生，你太太全身啲骨都係 cancer cell 癌細胞，佢話我醫唔到。咁嗰一剎那，即係我個心突然間跌咗落，因為我覺得如果全身都係癌細胞，死嘅，即係我第一次接觸到咩叫死亡，因為過往唔知咩叫死亡，淨係知道哇好玩啊，去做啊，我要去奮鬥啊，我要原來人生係會有死亡。咁我話點啊？我轉介去一個腫瘤科醫生俾你。咁腫瘤科醫生嚟咗之後，佢陳生可唔可以盡快做一個 PET scan， 揾到嗰個核心嘅病點喺邊度？咁但係而家好滿啊！咁我而家有位置可以 book 到，你即刻去啦。咁嗰晚黑我就好唔開心，喺屋企瞓唔到覺。第二朝早醫生打俾我，佢陳生可唔可以半個鐘頭去到隔離間醫院，好近嘅啫。我話得，咁我即刻就接老婆，盡快去嗰間醫院做個 PET scan。咁我老婆推住個輪椅落到樓下，我又冇揸車，咁啊仲落雨，咁我由毛細雨變到好大雨，我周圍去揾架的士，冇車，咁好擔心趕唔切去做，咁啊覺得自己好慚愧，點解揾一架車都冇？但係擰翻轉頭望到老婆喺個屋檐下，嗰啲雨水一路撇落個塊面，佢好痛，坐喺個輪椅，嗰個畫面係我唔會唔記得嘅。咁我覺得自己好冇用。點解你拍戲、你打鼓、你做 whatever， 你做到，點解揾一個的士揾唔到？咁結果最後去到做到個 PET scan， 然後個醫生同我講，佢話你太太個肝有個5 cm 嘅腫瘤，一路蔓延到全身啲骨都係癌細胞。咁我話係第幾期嘅？佢話 terminal 末期。我有幾耐時間？未必幾個禮拜啊，
不過佢會越嚟越痛啊！我哋可唔可以放個 slide one 睇下我太太隻手？嗰陣時喺美國，我發覺佢少少唔係好白，佢以前好白嘅，佢隻手好黑。嗰陣時喺2013年，我哋同埋一啲朋友去安慰我，一齊影張相。嗰陣時佢越嚟越痛，唔係黑到隻手，係全個人都黑。咁我知道係好困難。咁我就同老婆講，我話你頂住，我一定去揾唔同嘅醫生醫好你。但係當其時佢係好痛好痛。我哋 slide 2睇下，佢根本係喐唔到嘅，因為全身啲骨都裂開晒，要用吊嘅。Can I have the slide 2? Yes。佢轉床要去照 X-ray 都唔可以抬過去，只能夠係一路都喺呢一塊布嗰度，有咩都係吊，好痛好辛苦。咁喺個10日咧，我不斷去揾唔同嘅醫療機構啦，包括中醫啦、自然療法啦，各種，但係個睇完個 report 都係話唔得。咁喺第10日，我太太真係好辛苦。我同佢講：我老婆，你頂住，我繼續去揾，因為我好想翻嚟同你一齊生活，一齊煮飯，一齊過日子。但我老婆同我講，佢望住我，佢話：我好攰，我要走啦。好似話點解你唔早啲翻呢？但係隻眼神係好似我走咗之後，你好好地啊！嗰種遺憾呢，係講唔出。我發覺自己係變成零，咩都唔得，好差。點解你咁樣做咧？過往一路都係你自己做你自己想做，你該做嘅你冇做到喎。到你想做嘅時候，你已經冇時間。我好遺憾。咁當時我個仔有個教友，佢同我講：佢話 Uncle， 你不如試下去祈禱啊！即係過往嘅我就梗係唔會啦。我話即係你一人信主，你去咯。我唔識祈禱喎。但係嗰晚我係去學祈禱，因為我小學都係讀一個基督教學校，不過我唔記得晒已經係。我話神啊，我唔知點祈禱，不過我太太好痛，你可唔可以令到佢唔好咁痛？第二，你俾佢多啲時間。第三，你可唔可以醫翻好佢？如果你真係醫得好佢，我會話晒俾全世界人知，你係世界上唯一一個最有能力嘅神。我唔知點解有呢一個咁嘅感覺，我就有個畫面，好似我每次做 concert 有個燈照住我，下低好多人，我要講俾下低啲人知，你係最偉大。咁我就一路流眼淚，有10日我冇試過咁冇瞓。第二朝早去到醫院，醫生就陳生，我啱啱想揾你，我發覺你嘅太太原來唔係肝癌喎。我係咩啊？係叫多發性骨髓瘤，即係 multiple myeloma。我話即係咩啊？即係血癌或者係骨癌啦。我話即係點？即係咧，血入邊嗰啲幹細胞啦，喺骨髓入邊嗰啲幹細胞變異咗，會分解啲 calcium 落啲血嗰度，所以佢啲骨會越嚟越疏，即係食骨啊！咁啲血鈣好高，但係佢啲骨好似變咗 cracker 咁，一撳就碎。咁我話有冇得醫啊？佢話以前冇，但係最近有。我哋可以嘗試提煉佢骨髓入邊嘅幹細胞出嚟，然後淨化佢，攞翻啲好嘅，然後即係 wash away 成身體嘅 bone marrow， 然後我哋試下睇下可唔可以醫翻好佢。
咁嗰一剎那我就覺得咁啱，我琴晚先祈禱，今日就有個醫治嘅方案，定係真係有個神咁靈驗呢？咁我喺度半信半疑。咁喺呢個過程入邊，我太太就不斷咁去打啲 target chemo， 一路淨化佢，然後跟住就去到開始幫佢提煉幹細胞。咁嗰陣時咧，係由佢完全要用吊，去到可以經過輪椅自己可以自理去上洗手間，都係4個月到。咁我哋 slide free 睇下佢嗰陣時，佢做完個 chemo 之後咧，佢甩晒啲頭髮。咁然後跟住醫生就話：嗱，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幫佢真真正正咁擺翻啲 bone marrow 入去啦。我哋今日咧就會將佢全身嘅骨髓用好 high dose 嘅 chemo 殺晒，冇晒紅血球、白血球，咩都冇晒，放翻一啲好純正嘅 BB 仔入去，生翻一個新嘅造血機制出嚟。佢話今日咧就係你太太生日，咁我睇翻個日曆，嗰日就係我生日。我覺得神咧好幽默，佢冇怪責我係咪咁啱，仲懷疑緊佢係咪有咁嘅大嘅能力。佢將我太太擺埋喺我同一日生日嚟話俾我知，我幫緊你啊！哈利路亞，好感恩。咁我太太喺嗰日10月1號擺翻啲 bone marrow 入去，然後佢一路去到 Christmas， 佢已經可以起身行，可以跳拉丁舞。我今日太太都嚟咗，我哋請我太太上嚟見證一下神蹟嘅醫治，好嘛？嗱 ，slide 4。Good morning. Can I have one more mic？ 係咪仲好靚女啊？佢換晒啲血啊！唔係醫美嗰啲喎，係神幫佢換咗個 BB 仔嘅血咧，比我太太大我1歲嘅，仲係咪好靚女啊？咁坦白嘅。我太太嘅中文名咧，英文名叫 Pauline， 中文名叫鄧曼珍，好似漫畫咁天真。因為佢好痛，好辛苦，但係佢係唔理嘅。照瞓，成身骨都碎晒，照瞓。咁佢話係咁噶啦，要走就要走噶啦，照瞓。我想你同大家講下，你點解可以咁好瞓？其實嗰個時候，我妹妹翻嚟睇我喺美國，佢話：有隻歌喎，你可以試下唱下。咩歌啊？聖詩啊？係啊，聖詩嚟㗎，就係。God will make a way where it seems to be no way. You work on things we cannot see. He will have a way for me. 咁我就晚晚哼住呢隻歌喎，因為醫生咧嗰個時候咧就話嗎啡都唔掂啊，同埋佢話打瞓覺針。即係安眠藥都唔掂，但晚晚我瞓到好似隻豬咁喎，嚇到個醫生，因為我係完全唔喐得嘅，直就好似瞓喺個棺材咁。佢話點瞓啊佢？咁啲姑娘唔係啊，佢晚晚好好瞓啊，朝頭早我哋唔熬佢都唔醒啊。因為嗰個時候我知道冇人可以幫到我嘅，即係醫生係想醫好我，但佢都盡力，即係咁我就神啊，你話我咁啊，凡有勞苦重擔，你扶我同我一齊行啊嘛 ，very 得，求你暗我瞓啊，咁我真係晚晚瞓，好好瞓添。其實人咧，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即係病痛係一定會有啊，挫折係一定會有嚇，但係問題就係你點樣處理佢。我太太嗰種好似漫畫咁天真，信靠神，
係令到佢仲有一個好特別。你知抽骨髓，佢要抽啲骨髓係一脊椎要篤一條好粗嘅針入去掹出嚟，仲冇麻醉，但係佢冇嘢嘅喎。你點解可以冇嘢嘅？因為老公當時都擔心我仔推我入去嘅時候，又聽埋咧，因為香港政府好嘅，啲醫生話晒俾你知嘅過程係點啊，嗱你唔好喐啊，因為又唔落得麻醉藥，將會好痛啊又成。咁我心諗死咧，我都震個貓王係嘛？嗰啲病人又話點痛，又話暈咗，有啲話做唔晒出嚟啊！好啦，到我入去嘅時候，哎呀，我話神，而家輪到我啦，求你與我同在啊咁。當入到醫生就話係咁嘅，好似攣蝦米仔咁，你睇到啲針就冚住你個頭啦。而家我哋做啦，你唔好喐啊！如果喐，我哋要抽出嚟，再抽佢仲痛，或者甚至要做手術。咁我就喺度諗啦，忽然之間有一個 vision， 有一個就係睇到耶穌啊，孭住個十字架行，點樣俾人哋鞭打，點樣佢媽媽睇住點樣俾人哋侮辱，哇嗰啲〜邊落去嗰啲咧，我裏邊個腦冚唪唥係咁喎，勒出嚟嗰啲痛。咁我神啊，我哋咁不配，你都咁樣為我哋捨命，咁為我哋咁流血死，仲要最殘忍嘅酷刑，釘喺個十字架，仲要戴嗰個冠冕，又要俾人哋點醋，又要吊住幾日死。你最後嗰句仲要話：父啊，原諒他們，因他們所作，他們不知道。Forgive them, for they know not what they are doing。哇！咁而家我喺呢度，我呢啲算得係咩啊？而有咁 thankful，有醫生同我抽，原來我自己喊緊啊！我唔知啊，流緊眼淚。咁跟住醫生話做完啦，你可以擰過嚟。我嚇咁快嘅，佢話仲話快45分鐘喎，我未叫你痛嘅時候出聲，點解你冇出聲？我話俾醫生知，唔係啊，你哋好好啊，一啲都唔痛啊。佢話少少都冇。哦，如果要講或者少少蟻咬都冇嘢啊。醫生覺得好 amaze 咯嚇。我太太呢個病咧，令我認識咗神。其實我由出嚟做嘢都係一個好市儈普通嘅一個想揾錢嘅男人啫，我冇諗咁多嘢，一味向前衝。然後我覺得我要將我嘅音樂做好，我要將我嘅電影最好。當佢唔好睇嘅時候，我點樣剪到佢最好？我冇錢出糧俾伙計嘅時候，我點跑到有？我節目唔批准，我點改到？我全部去到承擔一切，所以我係由一個學生離開咗屋企之後，其實唔開心，好大壓力嘅。咁變咗我諗嘢咧，個價值觀同埋我個 decision making 咧，其實都係一種好現實嘅諗法嚟。直至到我認識咗神之後，原來發覺人生嘅劇本，你出世就已經寫好咗，你只不過係你努力去做，一切成敗交俾上天。咁我開始就改變咗我嘅策略，我做事嘅方式，我待人接物，反而我多咗好多朋友，我人開心咗，所以我話今日要同大家分享我點由一個唔係好開心嘅人變成一個好開心快樂嘅人，因為我認識咗神，通過我太太嘅病。有一句說話，其實我都想同大家講下嘅。其實好多男人好似我咁，都係想要好多嘢，但係你係咪真係需要咧？ Maybe you don't need it, you just want it。咁但係可能你花咗90%嘅時間做一啲你想要，但係你真真實實想做嘅、應該做嘅冇做到。咁我希望大家咧可以參考下我呢個幸運人，我認識到神，我可以彌補，然後將你人生規劃好啲，邊啲係應該要做，邊啲又都要做，嗰啲都一定要做。我想做嗰啲，我擺幾多做。如果咁，佢人生會更加好。同埋唔經唔覺，我亦都幾十歲啦。
咁有首歌咧，我想唱俾一啲銀髮族同埋未銀髮嘅都可以值得參考。你可唔可以播啲音樂？呢首歌叫做《當你老了》。首先，多謝大家嚟聽我亂咁講，但係都有參考價值。想當年我嚟 KK 嘅時候，50年前，大家都係小鮮肉。到今日，我染嘅啲頭髮，但係喺呢幾十年入邊咧，有好多上上落落。但係認識咗神，我有句説話好好嘅，上天冇應許我哋每日都有藍天白雲，但係一個喜樂嘅心係良藥。只要你常常喜樂，你可以克服你嘅恐懼。尤其當你老了，頭髮白了，睡意昏沉。當你老了，走不動了，路旁旁去亂，回憶青春。多少人曾愛你青春歡暢的時辰，愛慕你的美麗，假意我珍惜。只有一個人還愛你真正的靈魂，愛你蒼老的臉上的皺紋。留不住所有的歲月，歲月卻留住我，不曾為我遺留的芬芳，卻是我的春天。當你老了，眼淚低垂，燈火觀望不定，風吹過來你的消息，這就是我心裡的歌。當我老了，我要為你唱起這首心裡的。我留不住所有的。希望大家對老唔好恐懼，信靠神，有一個開心嘅心，永遠嘅 smile， 人生會過得更好。最後，我送呢個歌俾大家，開開心心，日日常歡樂 ，smile。Music。可唔可以嚟多次啊？Can we start again? Yeah.
is breaking. When the cloud in the sky, you get by if you smile. When the fear and sorrow smile, and maybe tomorrow you see the sun come shining through for you. Light up your face with gladness, hide every trace of sadness. Although a tear may be ever so near, that's the time you must keep on trying. Smile, what's the use of crying? You see the sun come shining through for you. Light up your face, and the day is breaking. When there are clouds in the sky, you get by if you smile through your fear and sorrow. Smile, and maybe tomorrow you see the sun come shining through for you. Light up your face with brightness, hide every trace of sadness. Although a tear may be ever so near, that's the time you must keep on trying. Smile, what's the use of crying? You find the sun is shining through for you. Just smile. 祝大家笑口常開，願主祝福大家。Thank you。